之前講過溝通係咪啊？溝通就係為咗對方站喺你嗰邊，同意你，覺得你係啱嘅，然後佢就會自然去做你想做嘅嘢，或者你想使人做嘢，你都要人哋做得鋸，順心順意同意你，佢先做得舒服噶嘛。你唔想，其實明知佢唔鋸你，佢反對你，不如被逼係嘛？有即逼不得已佢先做，你都唔想係咁樣。你想大家都同意你，甚至乎大家係覺得同你喺埋一齊係舒服嘅、開心嘅，係咪？不論係工作上又好，係咪？係咪啊？屋企人又好，朋友又好。如果佢係你老細，就更加需要啦。如果佢係你嘅下屬，其實都係需要。你都唔想次次嘅要係嘛？板起個嚴肅啊，板起個威嚴啊，對方先肯做嘢，下屬先係服你，咁就好難啦，係咪啊？咁就好辛苦啦，係咪啊？所以咧，其中一個增加說服力嘅咧，就係之前講過，就係話啊，唔好成日講，但係也不過啊，咁。呢個就係而家就係今日教你啦，就係一個叫 double yes 嘅方法，係嘛？就係叫做封鎖對方去同意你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你就明知到對方係會同意 say yes 嘅嘢，你就故意講喺前面先。你就譬如話啊，我哋之前都試過咁樣，你哋都辛苦啦，係咪先？你哋都做過啦，係咪先？你哋都加過班啦，係咪先？佢哋實話係噶，唔通佢哋話唔係咩？係嘛？係嘛？呢間我哋之前都食過好多次，呢個 project 我哋都做過好多次，次次都係嘛？搞到好麻煩，係咪先？咁佢哋啊係啊，佢係得幾下咧，跟住你就話啊，不如點。其實佢哋咧就會反而咧就會增加佢哋嘅同意嘅機率噶啦。首先簡單嚟講就係要先讓對方去同意你，同意你啲咩啊？同意你啲細微細緻，同埋佢哋真係事實上係真嘅嘢，係咪啊？即係有啲好小事嘅啫，係咪？譬如話哦，訂水係嘛，次次咧都要自己嚟嘅，係嘛？一大桶水次次都要自己去搬嘅，係嘛？搞到即係咧，有時公司忙起上嚟，你又要換水，又冇人同你換水嘅，你係要自己做嘅，係咪先？係咪辛苦先？咁佢哋實話係噶嘛？即係譬如呢啲咁嘅細眉細眼，又真係好係正確嘅，係咪好難會反駁到你嘅呢啲嘢？係咪？咁呢啲嘅嘢，呢啲嘅 positive 嘅嘢，你要累積，你要講咗先，係嘛？去讓對方啊同意你係企喺佢哋嗰邊嘅。講嚟講去就係佢覺得你係企喺佢嗰邊，佢覺得認為你講嘅嘢係咩啊？係企喺佢嗰邊諗嘅，係站喺佢嘅立場諗嘅，係咪啊？係 put your feet into his shoes， 英文就係話，即係你係真係站喺佢立場講嘅，係嘛？有時你說服個客嘅話，哇，你都唔想搵到個簽咗個約，又冇呢樣又冇嗰樣，又唔方便噶，係咪先？嗱，又係啦，啊，呢啲係好緊要噶，呢啲細眉細眼，其實呢啲就係增加你嘅說服力嘅其中一招，就係 double yes。